喂 Kevin 啊，記唔得幾年前我哋拍過一條 Mickey 嘅片，係介紹銀燈嘅 Mickey。咁就記得啦，我哋仲要扮聲喺度，我忍咗拍好耐。呢啲嘢係咪？哇，咁啊幾年噶咯喎。係啊，無啦啦好耐冇拍過 Mickey 啊。係啊，今次我揾咗翻一隻復古翻1950年代嘅 Mickey 手錶嘅一個款式過嚟。喂，有 feel 啊，我覺得。所以最有 feel 咧，我一揸住呢個包裝咧，好似細個買嗰啲玩具咁。係啊，我一開始已經欣賞咗佢包裝先，唔欣賞佢錶先係啊，先聲奪人嘅包裝。係有啲意思呢個包裝真係。係啦。嗱，講翻隻錶，隻錶咧嗱，既然佢話復古翻1950年代嘅 Mickey 錶，你知唔知嗰個年代咧邊個牌子設計或者賣 Mickey 錶最多？嚇？係啦。咩牌子？係 Ingersoll 啊，我哋都有買嘅。原來嗰個年代咧 ，Ingersoll 已經有出一啲 Mickey 嘅手錶啦。哦，係啦，不過即係只係放你一個小知識啫，完全冇用嘅小知識喎呢個。係啦 ，OK，我幾中意喎。係啦，睇翻呢隻錶嗱，係望落去個感覺係咪復古味好重先？係啊，完全係啊。嗱，首先而家邊個錶係咁樣嘅？一個枕頭咁嘅形狀，係咪？勁似咧，即係喂。小朋友夾硬咧貼個貼紙落去老豆隻錶度係咪 ？OK，嗰種玩味係得意嘅，我覺得成件事。嗱，你但係而家攞住隻錶，你見唔到佢顯示時間，黑漆黑一片。係啊，你知唔知呢隻錶係你要撳佢先有反應㗎？係，因為睇佢後邊呢個引你撳啦。Instruction manual 咧，佢話 press the button once to show the time，你而家撳啦。啊，OK，6:03分。OK，press the button twice to see the date，撳多下就係睇咩啊？就係日期，1月16號。係啦，press the button three times to see the second。撳3下係喎，第睇咩啊28秒啦，而家見到秒針顯示。仲有你見到呢一隻係 Quartz 嘅 digital 嘅錶嘛？digital 即係嗰啲好似跳字錶嗰啲咁啊。你知唔知同我哋 sometimes snap 好有關係？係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你成日跳掣，跳下，我唔知喎。佢呢個 digital 嘅顯示，你留意下我哋嘅 logo，sometimes snap 都係用咁嘅方式設計嘅。我哋 logo 個字係斷開一格格，係好似啲跳字錶咁樣㗎。哇！幫你拍咁多年片，你都冇同我講解過。而家中意一隻錶，我可以將佢楞上關係。OK， logo 嘅設計同佢好一樣。點啊？戴起上去復唔復古啊？正啦，成個人老晒咁啦。老晒咩啊？喂，我覺得咧嗱，你俾我揀，我買金色呢隻先，一定優先。係，佢盡啲。係，橫掂都要復古啦。係啦，覺得徹底啲，咁但係唔代表顏色唔靚嘅。係，咁啊睇你襯咩衫啦。顏色都襯衫易啲就顏色嘅。冇錯。嗱，既然咁耐都冇，即係市場上咁耐都冇 Mickey 嘅錶出現啦，即係呢一類啦，咁啊，值得研究一下。係，喂，好多細節啊！我見到咧，嗱，你個錶扣呢個位咧，佢有2隻 Mickey 手板嘅，首先。好未見過。係啊，有啊，呢度啊，呢度啊。OK，係啊，好，係啊，我隻眼未到咩老花，咪要咁樣睇係啦。OK，咁咧，然後咧，喂，佢個錶底咧黑晒㗎咯喎，即係咩 Disney Mickey Mouse 係，即係有 license 嘅。係，當然啦，你做得係 Mickey Mouse 嘅錶，梗係盡量都一定有個 license 啦，要冇緊要啊！如果我係 fans 買，我梗係想買有 license 啦。我哋重視知識版權㗎嘛。咪咯，買老翻咁樣好似係咪？仲有睇到啲咩 ？Limited Edition 係咯，限幾隻啊？500隻。係啦 ，OK。所以嗱，你亦都見到佢後邊一段文字咧 ，Stainless Steel Limited to 500隻啦，5 ATM 啦，佢嗰啲字體啊，都好似一個 digital 嗰啲字嚟㗎。哦，OK，係啊，講個味道。喂，同埋咧，其實我咧講真，個人比較中意呢隻米老鼠嘅，係米奇老鼠，係豆視眼呢個好 original 咁樣嘅。OK，即係佢未整容之前咧，佢之後咪雙晒眼皮，嗰啲炯炯有神少女漫畫眼嘅，最原始嗰隻。係啦，未黐雙眼皮膠紙之前，係啦，係咁樣嘅，係啦，我中意呢個樣，係啦。